好，首先好多謝East Pro 啦，幫我安排咗一個咁樣嘅分享會啦，俾我有機會咧可以介紹一下香港嘅一啲景色啦，亦都好多謝咁多位來賓啦，好唔好習慣坐喺度講嘢？好啦，咁啊事不宜遲啦，咁啊今次咧主要就係講關於香港嘅一啲景色嘅，咁啊相信大家咧都係中意影相先至會嚟聽嘅嚇。應該唔係全部都係認識我嘅，我少少啦，見到少少。好啦，咁頭先咧都好多謝司儀啦，就比較誇張咁樣咧就介紹咗我。咁啊，其實咧我都係普通嘅即係業餘嘅攝影師嚟嘅啫，都唔講得係攝影師啦，愛好者啦叫做。咁我本身都係有正職嘅，我唔係以影相為生嘅。咁我純粹咧都係興趣嚟嘅啫，呢個影相。咁啊同大家一樣嘅。好啦，咁啊，今日咧就會從幾個方面咧，就係會去介紹下香港嘅景色嘅，包括咗有香港嘅城市嘅景色啦，會介紹一下香港嘅某一啲嘅自然嘅景色，我覺得係比較靚嘅。咁亦都會介紹一下可能有好多人未必有機會影過嘅，或者話比較少見嘅，可能一啲雲海嘅景色咧，都會介紹俾大家睇下嘅。好啦，咁啊，首先呢。影相呢，我哋要背負一樣嘢呢，就係背囊、相機嚇。咁啊，呢一個呢，係我對上一次去旅行喺未計腳架底下呢，磅一磅嗰個去航空公司磅一磅，就係33.8磅嘅，唔係公斤嚟嘅，磅啫嚇。咁啊，加埋啲腳架呢，應該呢就差唔多36度啦。36度36磅左右，咁啊，等於你孭住一個細路仔呢，就係去上山下海啦。如果你喺香港影相嘅話，差唔多。咁啊，香港就唔使拎咁多嘅嚇，可能係一部機啊，或者係2-3支鏡咁樣樣。咁啊，加支腳架呢，可能都係20磅左右啦。大概平時如果係行山影相嘅話，咁啊，大家不過所以呢，而家就大家就。大多數都係攞咩影相啊？手機多啦，係咪？輕便啊嘛，因為係咪？但係咧，如果譬如話你係想係去影一啲比較複雜啲嘅場景嘅，譬如可能極光啊，或者係銀河啊，或者係一啲你想要高啲質素嘅相片咧，我哋都係要咩相機啊，或者一啲唔同嘅鏡頭上山去影相。好啦，咁啊呢個咧稍後如果有機會咧 Q&A 呢個環節。再答大家我通常會帶啲乜嘢嘅？咁我去旅行呢，通常都係帶2部機嘅，因為有機會壞㗎嘛。有時啲機呢，佢最需要佢嘅時候呢，佢就會失靈㗎啦。咁啊，所以呢，我都會帶2部機。咁啊，再加埋3支鏡啦，大多數都係，跟住仲有航拍啦。咁啊，香港就而家暫時就唔係好適合航拍嘅，咁所以我都香港就唔需要啦。好啦，咁啊，慢慢一路去。跟住個 PowerPoint 咧就去睇下啲相啦嚇。呢一個咧就係喺有冇人知喺邊度影啊？相機影嘅 ICC Sky 100影嘅Sky 100咧去影呢個日出。咁有一次咧，好幾年前咧有個機會咧，就喺Sky 100咧就做一個日出嘅工作坊，即係話你係凌晨咧會上到去 Sky 100嗰度咧，就係做一個日出嘅拍攝工作坊嘅。咁我冇乜機會可以日出上到去噶嘛。咁啊當日啊就同埋一啲學生啦，咁啊喺 Sky 100嗰度影日出啊。好在咧當日個天氣咧都唔錯，咁啊喺上邊咧又影咗一張咁樣嘅相，咁我覺得咧都幾特別嘅嚇。因為日落就容易影啦，因為大家都可以上去嘛。但係日出咧就唔係個個都可以上去。咁啊〜呢一個咧喺 Sky 100咧影最緊要就係要遮住個鏡頭嘅反光啊，因為咧佢要隔住玻璃去影噶嘛。咁所以咧當時咧我係攞個黑布包住自己啦，又要攞個鏡頭嘅遮罩咧去遮住佢，貼住個玻璃去影，咁先影到一啲冇反光嘅照片。好啦，咁啊跟住咧就係一啲城市嘅獨特嘅光影，咁我自己都好中意一啲香港嘅一啲建築物、一啲大廈，我覺得好
密集得嚟呢，我係覺得佢顏色好豐富啦，好得意啦。喺其他國家呢，我係見唔到嘅。就算係譬如話去到一啲杜拜啊，一啲好著名嘅一啲城市呢，我都見唔到一啲好似香港咁多屋苑啊，咁多公屋嘅一個地方。咁佢其實喺山上邊影落去呢，加上佢咁啱有一啲日出啊、日落嘅光線底下呢，其實照到好多嘅屋邨嘅立體感出嚟嚇。咁呢啲呢，我哋都係一啲我哋構圖嘅元素嚟嘅。咁啊，呢一個呢，就係喺筆架山上面影嘅嚇，用相機影嘅啫。咁啊，我呢一個呢，係差唔多4點零鐘，臨近日落嘅時分，咁我哋就會影到一啲呢側邊嘅光線，係一啲側光，咁就令到呢佢會更加有立體感啦。好啦，咁呢個呢就係香港一個好著名嘅夜景啦。咁啊，呢個呢就喺寶馬山附近嘅航拍嚟嘅嚇。咁啊，而家航拍呢就係個規則呢比較嚴厲啦。咁啊，我哋而家呢唔可以隨便放航拍，所以呢啲都係喺立例之前呢就已經要影嘅。而家呢都冇可能可以影得到。咁啊，我本書呢都好多呢一類型嘅相片嘅，所以呢其實都係絕版嘅，好多相片都係啊。如果有機會呢，再可以買一本睇下啦。稍後咁呢個係咁，我去影夜景嘅時候呢，我大多數都會選擇一個4點零鐘或者5點鐘呢，我就會去㗎啦。咁因為影夜景呢，其實唔係真係去到夜晚先至影嘅。我哋係去嗰個 magic hour， 即係譬如話大概係日落之後，大概嗰15分鐘，我哋就要影啦。因為嗰陣時呢，仲係個天呢，仲係藍色嘅。咁你加上呢，佢其實喺大廈嘅附近呢，仲有一啲應該話大廈周圍啦，佢都仲係有一啲光線喺度。佢又啱啱着咗燈。咁你影出嚟呢，嗰個效果啊，或者個感覺呢，都會靚好多。如果你黑晒咁樣去影呢，其實就個效果比較冇咁好嘅。同埋呢，你嗰個周圍嘅地方好多都係好多黑位啊，咁啊影唔到嗰個華麗嘅效果。所以我大多數呢都係會揀嗰個magic hour 嗰個時候呢就會去影嘅。好啦，咁啊呢個呢就係喺飛鵝山影落去嘅，咁啊用一個長焦距。影落去大概係300左右啦，啊300mm 左右，咁就去特寫咧我哋香港一啲叫做都市叢林咁嘅特色。咁就呢張相咧，我都好多年前影㗎啦，大概我諗2015咁上下啦，2015、2016。咁我就當時我好中意影相嘅，而家冇咁中意啦嚇，因為而家工作又好忙啦，同埋咧。冇咁多時間嚇，同埋個人老咗啊，唔係咁容易可以上山下海。咁啊嗰陣時好中意影相嘅，成日都會周圍去嘅。咁啊會上下呢座山，上下嗰座山。咁呢個呢，就係飛鵝山一個落完紅雨之後，突然間就係搭的士上去嘅。咁啊點解落完紅雨去影呢？突然間有冇人知原因啊？清，冇錯，清。清係好緊要啊！對於香港嚟講，清係好緊要，因為香港大部分時間呢，其實都係蒙查查嘅，特別係好似啱啱今年嘅5月啦，你見到除咗落雨之外呢，就算佢好天呢，佢都係蒙查查嘅。4、5月嘅時候冇日好天嘅，啲風景攝影師嘅朋友呢，叫苦連天啊！全部都淨係喺屋企打機啊，喺度做啲其他嘢啊，整下嘢食咁樣，全部都冇乜點出去影相嘅。咁但係呢，一踏入6月、7月呢，你見到呢幾日呢，雖然係落雨，但係佢又清咗好多喎。跟住啲朋友呢，全部都喺呢段時間呢不停咁出動啦。咁所以我哋影相其實好講一個天氣，亦都好講時機嘅。咁我哋遇啱一啲香港一啲清嘅空氣嘅時候呢，其實我哋要多啲出去影。特別係當你中意影夜景嘅時候呢，你一定要係趁呢啲機會，譬如話可能。落完一場大雨，突然間停雨嘅，咁你就要出去㗎啦嚇，要出去影下相，咁當然要注意安全啦。好啦，呢個呢又係屬於日落時分嘅一啲光影嚟嘅，咁我亦都用咗一個長焦距去處理啦，就將呢個應該係深水埗附近嚇一啲高高矮矮嘅大廈呢，就係去影低佢落嚟嚇，做咗一啲特寫嘅。
我講一講，分享一下我本身之前啱啱學影相嗰個經驗。嗰陣時咧，成日會將一啲鏡頭咧去區分嘅，譬如話Y 鏡咧就係影風景嘅，你要影風景咧一定要買 Y 鏡。啲長嗰啲唔啱用㗎嚇，你唔使買長嘅，長嗰啲影動物嘅啫嘛，影老虎、獅子、大笨象。咁但係當你慢慢去影嘅時候咧，其實長焦鏡先至係一個風景，一個影風景一個好重要嘅鏡頭嚟嘅。反而 Y 鏡咧，我都唔係話成日會用嘅，因為當你用一啲好 Y 嘅鏡，譬如話16mm 啊、20啊影嘅時候咧，其實你會影咗好多唔同嘅雜物落去嘅，影咗好多未必你係想要嘅嘢落去，你可能翻到去又要裁咗一輪去。但係你如果用長焦嘅話，譬如話類似呢一張咁嘅構圖咧，其實你可以將一啲特寫去集中去描寫，咁你成個主題咧都會出咗嚟。譬如話，我想去影香港嘅一啲高矮不一嘅大廈，咁我就要將佢框咗出嚟嚇，用一個長焦鏡佢。咁呢一個咧就係貨櫃碼頭啦嚇。貨櫃碼頭我哋其實我哋喺麗景成日都會見嘅，係咪啊？我哋行3號幹線又會見到。但係喺呢一個角度裏邊咧，我哋就唔係咁容易見到咯喎，係咪啊？因為我喺航拍咧高空影落去，原來喺我哋貨櫃碼頭仲係好蓬勃嘅時候咧，係有好多貨櫃喺度嘅，即係嗰個交流量係好高。咁佢啲貨櫃排到好整齊，亦都好似一啲積木咁樣。其實我哋平時係好難見得到啊。咁所以咧，其實喺唔同嘅角度去影唔同嘅嘢嘅時候咧，其實會出咗唔同嘅效果。你喺麗景或者青衣影過去貨櫃碼頭咧，可能係一啲見到一啲唔同嘅架啊，或者係貨車啊、貨櫃咁樣，但係你又唔會影到呢一啲好似積木咁樣嘅元素喺度。好啦，另外一個咧就係呢度可能黑啲，又跳咗呢一張佢先啦。呢個 ICC 好啦，咁啊跟住咧就係去影下大陸嗰度啦嚇。呢一度大家都可能有機會去過，知唔知邊度啊？馬草壟係咪啊？馬草壟呢個地方咧係去應該就嚟會拆㗎啦。好似話係會呢個祠堂咧會再起樓啊！所以咧佢會係政府會收翻啲地。咁呢一個地方其實幾得意嘅，佢係影咗上水嘅一啲北區啦，一啲祠堂都仲係有一啲農地喺度。咁對面咧就係深圳嚟嘅。咁你啱啱咧喺日落夜景呢段時候咧，佢就形成咗一個好靚嘅倒影喺度。好靚嘅倒影喺度。如果有機會咧，一定要係趁佢未拆之前咧，一定要去一次。不過一定要帶強勁嘅蚊怕水嚇。佢啲蚊係勁到點樣咧？夜晚嚇，如果夏天嘅時候咧，係唐僧咁樣入去，豬八戒咁樣出翻嚟嘅嚇。我試過一次就成面都即係啲額頭啊，啲咬到咧腫晒咁樣出嚟。咁所以咧，即係我特別惹蚊啦啊！大家一定要，如果去呢個地方，一定要有足夠嘅防蚊措施。咁啊，呢個地方都唔係難去嘅嚇，的士去到噶啦。好，咁啊，跟住咧就係一張我好中意嘅相啦嚇。呢個係昂船洲大橋嘅一個我覺得係一個好靚嘅角度嚟嘅。咁呢個角度咧，亦都唔係咁容易可以影得到嘅喎。點解咧？呢個係相機影嘅，唔係航拍嚟嘅。呢個要去到嗰個停車場嗰度，要喺個停車場嗰度咧係影嘅。咁嗰個停車場咧又唔可以入去嘅喎，即係對於我哋唔係送貨嘅嚟講咧，我哋係好難入得到去。咁點解會影到咧？就係咁啱，我有位朋友咧就喺嗰度咧，就係做一啲相關嘅工程啊。咁佢又中意影相嘅，佢就帶咗我去。喂，我知你好中意影呢個位㗎啦，帶你去啦今次。咁佢就帶咗我去咧，就影咗一次嘅。好在嗰日係好天嘅。好在嗰日好天。咁啊，俾我影咗一張咧高清嘅昂船洲大橋。咁啊，連埋啲車軌喺度。咁啊，冇機會再影啦。因為佢個工程完咗之後咧，我就入唔到去。其實我試過偷偷地入去嘅夜晚。唔好講俾人知。我試過
扮送貨，扮送貨咁，但係你都孭住個相機背囊啊嘛，咁啊扮送貨咁啊，準備去搭 lift 嘅時候呢，就俾實 Q 捉住咗啦。咁喺青衣嗰度又沿路又要翻屋企，咁冇得去啊嘛。咁啊，所以呢個位呢，好難得嘅。好啦，嗱呢個呢就係頭先所講啦，真係入晒黑去影貨櫃碼頭，入晒黑去影夜景，你見到個成個天黑色嘅。咁所以呢，其實冇咁靚嘅喎，即係成個元素、成個畫面去睇呢，因為我哋影風景唔係影淨係去睇一個位或者係一個角落㗎嘛，我哋係成個 picture 去睇。咁我哋就會個天呢黑咗一堆，就算佢後邊有香港嘅夜景呢，其實都唔係太過出色嘅影出嚟。咁呢張好耐之前呢，嗰陣時唔係好識影相呢，即係總之得閒就去影咗先㗎嘛。咁但係當你慢慢影落嘅時候，你會對自己多啲要求嘅時候呢，你就會去揀一啲啱嘅時候去影。咁呢個係相機影嘅，唔係航拍嚟嘅。咁呢一個係喺祖堯村影落去啦嚇。咁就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角度嚟嘅。好啦，咁啊跟住呢就係一啲高空嘅航拍啦啊！呢啲呢就係我所講嘅冇乜機會再影嘅，除非你係唔怕俾警察去檢控嘅啫嚇。因為而家呢好多時候都會有機會會檢控一啲航拍嘅城市航拍咧，應該話係。咁啊夜晚啊更加唔可以拍啦嚇，夜晚更加唔可以放飛機。咁呢度呢應該就係冇記錯，應該係灣仔、中環嗰啲咁嘅地方嚟嘅。咁啊香港航拍雖然係而家係唔可以啦嚇，咁但係其實以前呢，可以影到好多香港嘅特色。香港嘅特色就係好密啦，啲樓、啲道路其實佢好密集啦，個規劃又橫又直又斜啦，係咪？好似我個書個封面其實都係特登去影咗一啲香港道路嘅一啲 pattern 出嚟。咁呢啲高空嘅航拍呢，其實就係反映到我哋香港嗰個繁榮，嗰個都市嗰個特色喺度，就係哇密麻麻嘅，就唔係好似其他歐洲嘅地方啊，好疏落嘅啊，行下山跟住先有幾間屋啊，或者係全部都係平房。我哋香港全部都係一啲高樓大廈嚟嘅，人口好密集嘅。好啦，呢個係銅鑼灣啦嚇，跑馬地附近嘅一個航拍啦。咁呢啲其實我哋都比較難啲機會可以見得到嚇，飛機亦都未必會經過呢一度。咁呢度左手邊係避風塘啦，咁啊跟住係跑馬地啦，跟住就係銅鑼灣灣仔嘅地區。好啦，呢個亦都係幾中意一幅相嚟嘅，呢個合和中心。咁就我將細個嘅時候都好希望可以去合和中心嗰度食自助餐噶嘛，一個旋轉餐廳。但係反而到而家呢，都係未去過嘅。我都想去，即係我都想去試下。其實一路坐喺度食嘢會唔會暈嘅呢？其實嚇我都未去過，因為好似話唔係咁好食啊，有啲人話，所以就一直都未有機會去試。咁但係我就影低佢落嚟，因為佢係好香港一個其中幾個特色嘅，同埋好有歷史嘅大廈嚟嘅。佢係一個即係圓柱體，香港又冇一個純圓柱體嘅大廈咁啊。OK， 好啦，咁啊跟住就係一個幾年前嘅一個煙花啦。其實喺附近喺英軍中心嗰度影嘅。英軍中心嗰度影，咁啊當晚大概影咗我諗有500張相左右啦，一路都係同一個角度，因為第一次影煙花又唔係好識影，所以呢，就其實得一張嘅啫，得一張我覺得呢係可以放到出嚟俾人睇嘅。咁其實都唔靚嘅，你見我呢張相其實唔係好靚，即係比於一啲好專業去影煙花嘅師兄啊師姐嚟講呢。其實唔係好靚嘅，因為真係識影煙花嗰啲真係影得好靚。咁呢一個呢，我哋係只不過係都叫做幾燦爛啊，係咪啊？連埋個會展都幾靚。見到下邊呢，其實好多人嘅，好多人。呢個係疫情前㗎啦，已經係疫情前都好幾年前。我諗呢張相都有
6年前左右啦嚇，第一次影煙花，第一次係有朋友帶我去英軍中心嗰度影嘅。咁之後我都冇影啦，因為我覺得好難影嚇，非常之辛苦。我覺得影煙花呢一樣嘢啊，所以大家有機會咧可以去多啲去練習一下嚇，多啲去練習一下。好，咁跟住咧就係一個全景嘅貨櫃碼頭嚇，全景嘅貨櫃碼頭，我哋咧就係喺一個航拍咧做一個全景嘅拍攝嘅，咁包括咗有昂船洲大橋啦，咁就連埋晒麗景啊、青衣嗰邊咧就一次過影低落嚟。咁啊，你見到我都幾多關於貨櫃碼頭嘅相，其實我好中意貨櫃碼頭，好中意一啲工業風嘅嘢嚇。香港亦都係好即係中意一啲好 raw 嘅嘢嚇，咁所以咧我就好中意影一啲工業上邊嘅嘢嚇，工業風亦都好特別嘅。你無端端喺個城市裏邊，突然間多咗一個貨櫃碼頭出嚟。平時啲貨櫃碼頭可能係大陸啊，或者係歐洲一啲貨運站，大多數都係一啲比較僻啲嘅地方噶嘛，盡量唔會影響到民居噶嘛。但係你啱啱就係喺麗景下邊咧，就有一個咁大嘅貨櫃碼頭喺度。好啦，另外一個角度嚇，你見到都係一啲 magic hour 嚟嘅，都係藍調嘅。咁就係頭先所講啦，就係都係嗰個時間影。你見到右手邊咧，仲係有個日落嘅光喺度嘅。咁亦都拍低咗一個貨櫃碼頭嘅全景喺度。咁就我自己覺得幾靚嘅，影得嚇，我自己覺得影得幾好。咁就係又係揀一啲高清嘅時候影啦嚇，譬如話今日呢啲咁嘅時候啱㗎啦嚇，落完雨啊，有啲藍天白雲啊，夏天啊，咁呢啲時候咧就好適合影呢一類型嘅嘢。好，咁跟住咧，當然我哋香港就要影下獅子山啦嚇，獅子山就係我哋個象徵啦，我哋香港人嘅象徵啦。咁就呢度係坪石附近嚟嘅嚇，坪石附近嚟嘅。咁啊，當日日落咧咁啱就係個天色比較靚啦，亦都有啲所謂嘅火燒雲出現啦。咁啊，影低咗一個日落嘅景嘅。咁啊，亦都好清晰可以見到獅子山下嘅情況。好啦，咁跟住咧睇完城市咧，我哋又睇下一啲大自然咯嚇，大自然。咁呢度有冇人知邊度啊？應該難啲啦，呢度比較少去一啲。呢度咧係印洲塘啊，印洲塘。咁啊，呢個印洲塘咧點解會咁突然間會去影咧？嚇，又係揀一啲高清嘅時候去影，因為佢係其實有好多個小島組成嘅，喺印洲塘嗰度，有幾個嘅小島仔咧就圍住咗嗰個印洲塘嘅海峽。咁我覺得呢個地方好特別啊！啊，好得意嘅，佢嗰個海啊，同埋嗰個小島嘅佈局咧，唔係好似香港個城市個感覺，所以我就會去咗呢度咧，就做一個航拍。咁呢個有機會都可以去下嘅，喺烏蛟騰附近嘅。好啦，咁呢個咧就係印洲塘嘅日出啦。嚇，印洲塘就係頭先嗰個所講嘅小島，不過咧佢就係日出時候嘅情況嚟嘅。嚇，日出時候呢張係2015年8月1號。嚇，呢個係行山上去影嘅嚇，行山上去影好辛苦嚇，非常之辛苦。但係嗰陣時咧，因為嚇嗰幾年啦，好中意影相嚇，好中意影相，咁所以咧就唔怕嘅，即係夜晚凌晨咧就行上去，行咗個幾鐘，咁就摸黑啊，摸住啲蜘蛛網啊，咁樣咧一路衝上山就影咗呢個日出啦。咁我覺得好有成功感啊，影咗出嚟嚇。好啦，呢一個咧可能大家熟悉啲啦，可能行山都有經過啦。呢個咧就係我哋所謂嘅千島湖啦嚇，大欖涌水塘嚇，千島湖。咁呢個亦都係一個有好多小島嘅一個，即係類似小島嘅一個地方啦嚇。咁啊，好有外國咁嘅感覺嘅喺呢度嚇，影出嚟好有外國感。我呢個大欖涌水塘咧就要日落，差唔多日落嘅時候影嘅。差唔多日落嘅時候咧，你先可以影到一個側光嘅立體感出嚟嘅。咁你當然啦，亦都要揀一啲清嘅天氣咧，先可以影得到呢一個光影出嚟。咁啊，呢個可以去下嘅，呢個喺呢段時候都可以去行下嘅大欖涌水塘。咁啊，因為叫千島湖啊嘛，我哋叫做千島湖，好多行山咧都會
行山客咧都會中意去行呢一度。咁呢個係另一個角度啦，另外一個角度去影咗呢個千島湖嘅一啲小島，小島其實係一個水塘嚟嘅，只不過咧佢有好多呢啲一個個島仔，一個個島仔咁樣。好啊，咁跟住咧就係清水灣嘅一個海霧啊。當日咧就係突然間好大霧，有好多低嘅海霧，即係叫平流霧啦，我哋叫做。咁啊，突然間咧就出現咗喺西貢區咯。咁當日咧就即時搭的士出去啦。搭的士，因為我住將軍澳咧，咁我就好容易可以。唔係喎，嗰陣時我住港島嘅喎。係啦，住港島我都搭的士去到呢個清水灣附近咧，就係去放飛機影低嘅。因為其實呢一啲嘅霧係好難得出現嘅，咁低嘅霧，你未見過個海面個清水。嗱，呢度清水灣就係大家游水嗰度啦嚇。你點會諗到有一層咁樣嘅霧喺呢度出現呢？佢真係霧嚟嘅喎，個頂係陽光嚟嘅喎。咁呢啲霧呢，其實係10分鐘左右就冇晒㗎啦，10分鐘之內會冇晒。咁所以你見到西貢附近有啲霧喎，咁啊即刻就去試㗎啦。試咗可能會冇嘅，咁但係呢，當你有嘅時候呢，你就會去影到一張呢好難得嘅相片。好，咁跟住都係西貢區嘅，呢度係田下山啦，呢度係布袋澳嘅地方嚟嘅，田下山嘅一個日出。咁我都幾經常去呢度嘅以前，因為行山唔係好辛苦嘅啫，呢度行半個鐘度呢就上到去影日出㗎啦。咁你可以喺去到將軍澳搭的士去呢，其實都幾個人夾錢呢，唔係好多錢嘅啫嚇，即係可能20-30蚊呢，佢就去到。咁行一陣呢，就上到去就可以影到呢個日出㗎啦。咁你而家呢個時候呢，係啱嘅喎嚇，即係6、7、8月呢個時候呢，係適合影呢個田下山嘅，因為呢，佢個太陽就會大致喺呢個位置度升起嘅個鹹蛋黃，咁你就可以去試下影呢個地方。好啦，呢個都係田下山，但係唔同日子嚇，唔同日子。咁呢個呢，就係在日出前再前呢個時間啦。頭先嗰張係差唔多日出，所以你見到啲街燈熄咗嘅。呢個呢就係街燈未熄嘅。咁你見到呢又係佢着咗燈，亦都係有另外一個效果呢，就好似一個框呢框住咗嗰個魚塘，係咪魚塘嗰個叫小港口啦嚇。所以呢個叫布袋澳，就係好似啱啱入咗去個袋度咁樣啊嘛，嗰個魚排。好啦，話要快啲先啦。好啦，呢個呢就係我認為香港最靚嘅日落啦。最靚日落嘅地方，一個好遠，會玩到成身都污糟邋遢嘅，就係下白泥嚇。下白泥咁啊，最近都見到一啲網友呢不停出相啦嚇，又去咗又唔叫埋我啦，係咪笑啦嚇？又唔打電話嚟叫埋我一齊過去喎。咁因為你點解會我覺得好靚，但係又好難去呢個地方，因為好遠啊。下白泥真係好遠嘅地方。你如果係假期去呢，星期6日去呢，你又遇啱水退，又遇啱好天呢，你仲要排隊搭 van 仔出嚟，咁又係好麻煩嘅一個地方。但係佢係一個我覺得香港係必須要去嘅地方嚟嘅，必須要去睇日落嘅地方。咁但係你去下白泥呢，有一個好重要嘅要點，就係一定要水退。一定要水退，因為佢水退呢先至會露出嗰個泥灘出嚟嘅。咁所以呢，你露出咗個泥灘呢，先至會有呢一個倒影出嚟，類似咁樣樣啦嚇，類似咁樣樣，你先至會影到一個小嘅倒影，加埋一啲呢佢泥灘獨特嘅一啲pattern 出嚟啊。所以一定要水退先可以去下白泥。呢個都係啦，3個唔同日子嚟嘅喎嚇，即係我去咗幾次，即係近呢幾年啦，我都去咗唔同嘅次數，咁我都係全部都係揀水退嘅，全部都揀唔同嘅角度去影嘅。咁呢個就係當日就係比較大面積嘅水凼咧，就影咗一個好似天空之鏡啦嚇，我哋叫天空之鏡
咁啊啱啱日落你都見到個鹹蛋黃。咁呢啲時候，譬如話咁廣闊嘅場景咧，我就會用啲 Y 鏡去影啦嚇，Ultra Y 去影嘅，即係16mm。好啦，另外有時我哋亦都可以用一啲小朋友或者人物去做一啲元素咧。你見到有時大多數啲人咧就係我就影細路仔啦嚇，咁有啲人咧就係會影啲情侶啊。抱起佢啊，去嘴對嘴啊，手拖手啊，咁樣好多呢一啲嘅構圖嘅元素喺度，但係你都可以去下白泥，就係去影一啲類似嘅剪影嘅元素，一啲倒影嘅元素，咁其實呢係一個好靚嘅構圖嚟嘅。咁亦都可以去用一啲長焦鏡啦，用一啲長焦鏡去特寫一啲剪影啦。咁後邊就係一啲貨櫃嘅燈光，呢兩張係同一日嚟嘅嚇，都係同一個小朋友。咁啊用咗一個剪影嘅元素係去影呢啲相，即係所以我哋有時影風景相未必一定要全部都係 Y 鏡，我哋可能好多時候都係會用一啲 Tele 鏡，唔同嘅鏡頭嘅組合咧出嚟個感覺亦都會唔同。好啦，呢個亦都係另外一日嘅下白泥嚟嘅嚇，另外一日下白泥，咁亦都係踎低咗去影啦嚇，踎低去影，咁用咗一個大光圈去影，所以咧見到前景咧係比較 blur 一啲嘅，咁又去營造一個另外一個感覺去影。好啦，呢個咧就係流浮山啦嚇，流浮山嘅一個Magic Hour 嘅夜景嚟嘅。好啦，咁啊跟住咧就係最尾咯嚇，去啲精彩啲噶啦，咁啊開始有啲雲霧嘅景色啦嚇，雲霧嘅景色。咁好多人咧，香港咧成日都會或者話網上一啲媒體嘅報導咧，成日都會話啊雲海啊，係咪啊？香港有雲海，邊度出現雲海好難得啊，好多邊個影咗啊咁樣樣。咁其實雲海唔係話太過難出現嘅啫。啊，其實一年四季咧喺大帽山咧都會有機會影到雲海嘅，只不過咧大部分都係集中喺春天潮濕嘅季節，會比較容易啲去影到。咁比較有利啲就係我哋上去高山嗰度影。咁香港最高就係大帽山啦，咁其次就係鳳凰啦、大東啦，咁跟住去到好後咧先至去到太平山嘅。所以咧你喺山頂去影日出呢唔難，但係山頂嘅雲海就好難啦。太平山山頂嚇，因為佢得400幾米啫嘛，咁你影相嘅地方可能400米都冇。咁你諗下嗰啲雲呢，其實唔會去到咁低嘅，但係都有出現過嚇，都有出現過。咁啊大帽山啦嚇，最想影到雲，最容易影到雲海就係大帽山啊。所以如果你有機會係想影雲海或者去睇雲海嘅話呢，一定要係趁濕度高，唔好咁大風嘅時候呢，就係去影日出。日出喎，日落就比較少啲嘅，日出會比較多啲。咁所以你3、4點上去就啱㗎啦啊！好啦，呢個係大帽山嘅一個雲海嘅日出啦。當日仲有啲所謂嘅騷光啦嚇，雲隙光呢，就係喺個雲層嗰度射落嚟嘅一個好震撼嘅場景啊！當日嚇第一次睇雲海嚇，第一次睇雲海。咁上去嘅時候上咗多唔多次呢？非常多嚇！成個春天嘅星期六日我都有上去大帽山嘅，一個人又上，兩個人又上，一班人又上嚇。因為影雲海最需要嘅唔係啲咩器材。其實最需要嘅係搭的士嘅錢，同埋個意志力嚇。因為你逢星期六日嘅日出，你都要上去啊嘛。你要趁春天嘅時候，你春天得個3個月，咁你有時落雨你又唔使去啦。咁你變咗又好條件，即係話又潮濕又冇乜風嘅，咁嗰啲日子其實唔係好多，仲要撞正星期六日喎。咁你就一定要趕上去啦。因為我本身要返工㗎嘛，所以你只係得星期六日，咁所以你一定要把握嗰啲機會去，先至可以影得到。咁呢個大帽山亦都係大帽山嘅雲海啦嚇，另外一邊影落去嘅，咁亦都係一個好特別嘅構圖，我自己都覺得喺另外一邊影過去。
好啦，咁啊有時冇未必有雲海，我哋都可能會有啲霧氣影到嘅嚇，有啲霧氣影到嘅。咁啊，佢有霧氣嘅時候呢，有啲水氣嘅時候呢，亦都有啲其他嘅效果嘅喎，就係佢會有啲散射光呢，就喺啲雲層嗰度穿過嘅嚇。咁啊，佢有啲霧氣嘅時候呢，佢就會嗰啲光呢就會特別突出啦嚇。咁呢個呢，唔使春天影嘅嗱，呢一個呢就係12月影嘅嚇，12月嘅時候呢都有機會影到呢啲。好啦，呢張就另外一個角度啦嚇，另外一個角度呢睇得清楚啲，就係喺個啱啱喺個太陽呢，就喺個山後邊呢出嚟嘅時候嚇，日出嘅時候呢，佢就會有啲散射光喺度嚇，使散射光影落去，咁亦都係一個幾得意嘅拍攝手法呢。我就喺啲踎低喺啲草前邊呢就影。好啦，咁啊大帽山嘅夜景呢亦都好靚嘅喎嚇，大帽山影落去下邊呢，一啲新界嘅一啲村屋啦，咁啊矮啲嘅嚇，咁但係望落去呢就好似日本咁樣嚇，日本北海道函館咁樣嘅。好啦，咁啊咁啊大帽山有好多唔同嘅構圖元素啦，亦都係有大廈景去影嘅。咁呢個呢亦都係12月嘅時候影嘅，咁啊有啲水汽喺一啲大廈附近呢，咁啊形成咗一個好似水墨畫咁嘅感覺喺度。咁呢個構圖我都好中意嘅，所以去大帽山呢每一次去我都會影嘅，都會影一次呢一個嘅，就係用長焦鏡去將 ICC、IFC 呢都影晒落嚟。咁就特別係有霧氣嘅時候呢，你見到呢一個位置呢，佢係比較朦朧啲嘅，唔係咁高清嘅呢個場景。咁啊，但係一定要日出嘅時候呢，佢先至有啲光係呢一邊過嚟嘅嚇。日出嘅時候，好，咁跟住呢就係唔好意思，跟住呢張呢就比較最近影啊，應該係舊年影嘅。咁啊，舊年又出現過一次海霧嘅。舊年又出現過一次海霧。咁我嗰次呢就去咗青馬橋嗰度影嚇，去咗青馬大橋嗰度影。咁呢個相機影嘅，因為嗰邊呢放飛機係唔適合嘅，咁所以就用咗一個相機去影啦。去到青欣山嗰度呢，就睇到呢，其實海面呢就係有一啲霧飄住喺度。咁咁啱呢，當時嗰個陽光呢就淨係照咗個橋嘅一個橋墩，啱啱係一個 H 型，咁所以呢就好似嗰個 H 型呢淨係發光咁樣樣。咁我就影咗呢一張相，咁我自己都好中意嘅呢一張相。咁啊嗰邊珀麗灣又好清啦，咁啊跟住呢幾個橋墩亦都係有啲光有啲暗，咁做咗一個呢強烈嘅對比喺度。好啦，咁啊跟住呢就係開始一啲雲海嘅相片咯嚇。咁呢個呢就係喺盧吉道嗰度影嘅嚇，喺2022應該係2年前啊，2年前就有一次大型嘅非常之大型可一不可再嘅海霧出現嚇，喺3月份。咁啊當日呢，全港嘅影風景嘅人呢都非常之瘋狂啦，要返工嘅人都好瘋狂。因為佢冇得影嚇，佢翻嚟睇咗啲相之後呢，癲咗成個月嚇，就係點解嗰日唔請假呢嚇？咁當日好在就係放假嘅，咁啱我係嚇放假，佢哋都係應該係唔知係星期6咁上下日子嚟嘅，咁啊可能有啲人星期6要翻工，我影唔到啦。咁當日就好大型嘅海霧啦，全部都係好低嘅，你見到呢嗰啲霧呢，直情係喺 ICC 嗰個地面。你都仲見到係戲曲中心啊、西鐵站，咁但係淨係喺個海面嗰度出現。咁呢個呢，就喺盧吉道嗰度影嘅嚇，山頂影過去。咁你見到其實九龍都係好多霧氣喺度嘅。咁啊呢個係另外一邊啦，呢個係青馬嗰邊影過去。好啦，咁啊當日呢，其實成個場景就係咁樣嘅嚇，成個嘅維港嗰個海霧就係咁樣樣，非常之靚，未見過。我自己影咗咁多年相都未見過咁樣咁大型嘅海霧。因為海霧已經難出現啦，佢仲要去到咁低嘅時候呢，佢露出晒香港呢啲高樓大廈呢，其實係好難得嘅一個
相片嚟嘅。因為好多時候嗰啲海霧佢唔係話可能2年先一次有大型啲啦，佢有時都會冚咗某一啲大廈嘅，有時都會冚咗某一啲。咁但係譬如話去到一啲咁大範圍，你見到成個九龍其實成個維多利亞港都係霧嚟嘅，都係霧嚟。佢就慢慢去湧入去我哋嗰個灣仔中環灣仔嗰度。咁出現咗一陣嘅啫，其實出現咗一陣，咁就去到大概係9點零10點鐘度咧，就已經散晒啦，因為出太陽啦嘛。咁就嗰啲濕氣咧就冇晒啦。咁啊比較相機特寫啲就係咁樣嘅。當時嗰個情況，哇！大家都計都唔傾啦，係咁撳掣不停咁撳掣，就唔理啦，唔好同我講嘢啦，就淨係喺度影嘅啫。因為不停喺度，不停個側邊咧，全部都係快門聲嚟嘅。咁啊，因為咧好難得啊呢個情況非常之難得。咁就好多人嘅好多人當日係，咁就好彩啦都有一個位置可以影得到一啲叫做幾特別嘅相片因為雲層上邊就係中銀長江咁樣。好啦，到慢慢啲霧散去多啲呢，其實都唔錯嘅喎個景咁啊，啲霧開始慢慢散啦，咁啊越嚟越晏啦。咁其實佢周圍都仲有啲水汽喺度嘅，咁都可以影咗一啲呢，就幾有水墨感覺嘅一個城市建築啦。好，咁啊啲相機影嘅啲相機影嘅。好啦，咁跟住呢就係西九嗰邊咯嚇，當日都係同一日嚟嘅嚇。西九嗰邊呢就係咁嘅情況嚟嘅嚇，就係成個西九龍呢都係一啲海霧包圍住所以話10年都未見過10年都未見過，可能要再之後過幾年先再有機會出現一次咁大型嘅。咁所以好難得啦，都係當日都好感恩係唔使返工可以出到去。好，咁啊，另外一個角度啦就係 IFC 加中環廣場，咁啊見到都有怡和康樂大廈。好，咁啊跟住呢，當日嗰個 IFC 係咁樣嘅如果你一個好近嘅航拍係咁樣嘅，而家梗係唔得啦而家梗係唔可以咁樣啦。以前都可以嘅咁就啱啱單棟就喺度，下邊全部都係雲嚟嘅下邊全部都係雲霧嚟。咁所以呢啲係好難得，一定要唔好我哋影風景有少少分享，就係有時我啲攝影學生呢，佢哋好想要有盤影相要有盤一齊去啦，唔好一驚唔敢行咁多人怕唔怕㗎？我唔識影喎咁樣。其實當你要等埋好多朋友嘅時候，其實就係好多時候你就錯失咗一啲機會。所以譬如話，如果喺安全嘅情況，我哋香港而家呢一啲市區都算安全啦。行山當然要有盤啦。即係譬如話行一啲郊外嘅地方，一定要有盤嘅。呢啲唔可以一個人嘅。但係譬如話城市嘅，其實你見到天文台而家有好多嘅 cam 影住㗎啦。其實你見到咁上下嘅情況呢，你要想影呢，就要去咗先㗎啦，就要一個人都去咗先㗎啦。即係自己搭的士去咗山頂，行入去影。有時如果你要等埋個 friend 又未瞓醒，咁你就錯失咗一個可能10年得一次嘅機會。好，咁啊跟住呢，雲海亦都會有夜景嘅喎雲海嘅夜景呢就仲靚啲添呢個呢，2016年4月5號咁啊一次夜晚嘅雲海一次夜晚嘅雲海，咁啊好難得嘅，因為當時個雲海呢就係11點之前所以仲着燈嘅，你叫啲大廈仲着燈。咁就做咗一個長焦嘅特寫啦中咗一個快門嘅，所以你見到啲雲呢係好實淨嘅我哋未必去影一啲夜景嘅時候，我哋未必一定要去用一個10秒以上嘅快門去長步嘅，我哋可以用一啲快嘅快門去令到一啲雲
去有多啲嘅質感啊。因為當你去拉長個快門嘅時候呢，嗰啲雲就會變咗一啲流水咁樣嘅嚇，變咗一啲好似瀑布嘅流水咁樣。咁我當時我就想去影一嚿嚿咁樣嚇，一嚿嚿去個質感強啲咁。我仲有一個快門去影，咁就影咗呢一個畫面啦。咁啊，當時個大環境係類似咁樣嘅嚇，都係有啲雲咧去湧入去個維港嗰度嚇，湧入去個維港嗰度。咁就亦都露咗一啲大廈出嚟嘅嚇。好啦，咁呢張呢就係個日出嚟嘅嚇，日出嘅雲海嚟嘅一個大環境嚇，一個全景。咁就唔係嗰個海霧嗰個日子嚟嘅嚇，另外一個日子嚟。咁呢個亦都係好難得啦，好難得係可以影到個雲海嘅日出啦，因為好代表香港嘅一個畫面，就係一個維港，一個我哋香港最標誌性嘅一個大廈嚇，中環、中銀、IFC、ICC 都喺晒度嚇，我哋最高嘅幾棟大廈。好啦，咁呢個呢，差唔多啦嚇，因為預翻啲時間咧，俾大家問嘢嘅。好，咁問嘢之前呢，咁呢個係我個 IG 啦，咁啊大家可以 follow 嘅。咁裏邊都有多啲世界各地唔同嘅相嘅，因為今日喺香港會展，當然係講翻啲香港嘅嘢啦。咁啊，同埋我本書呢，都係全部都係影香港嘅城市嘅。啊，頭先呢係有見到一啲自然景啦，咁但係我覺得香港嘅城市係最具魅力嘅，亦都係最有吸引力嘅，因為香港嘅城市係相當之獨特嘅。咁所以呢，如果大家想睇一啲其他嘅相片啦，或者喺我去旅行嘅時候，究竟影咗啲乜嘢呢？可能有啲冰島啊，有啲挪威啊、意大利啊嘅唔同嘅相片呢，都可以去IG 嗰度咧，可以去睇下，或者咧你follow 咗之後，譬如話有啲攝影嘅問題，或者話啲器材嘅諮詢，都可以去PM 我話俾我聽嚇。咁啊，當然啦，仲有之前咧就係喺舊年啦，就喺1881就舉行咗個相展啦。咁啊，關於我呢個 City Vibe 嘅一個主題嘅，就係香港嘅城市。咁啊，亦都當時唔該晒 Eastpro 啦，幫我出咗本攝影集啦，一本好靚嘅攝影集。咁啊，完成咗一個個人嘅心願啦，影咗咁耐相呢，都終於可以自己出版一個攝影集，亦都可以舉辦一個自己嘅相片嘅展覽嚇，喺1881嗰度。咁啊，希望第時再影多啲嘅時候呢，再有機會可以再做一次展覽啦，或者話再去出多一本攝影集啦，都唔定嘅。好啦，咁啊，多謝各位。我想問下 CP，你係一個業餘嘅攝影師，係你亦都有份正職，點解你唔考慮做得咁好，去轉做一個職業嘅攝影師？我本身係從事一啲文職嘅工作嘅，算係啲寫字樓嘅工作啦。咁啊，點解會唔即係首先好多謝你欣賞先啦嚇。咁喺香港呢一個嘅社會環境底下呢，其實攝影呢唔係一個咁容易揾到食嘅職業嘅，應該話係，特別係風景攝影，因為你風景攝影，你其實係影咗相係俾自己或者俾啲朋友睇嘅啫嘛。你未必會有公司會去買你啲相，就算係買，可能佢買你1張2張，你都未必可以維持到嗰個生活啊。咁所以香港嘅攝影呢，大多數可能如果係要用嚟做工作嘅話呢，可能係偏向做一啲可能影一啲室內設計啊、影結婚啊、影一啲event 啊，或者係影小朋友啊、寵物啊咁嗰啲就係比較偏向工作類型嘅攝影。咁我哋呢啲風景嘅攝影呢，其實係屬於興趣攝影比較多啲嘅。咁所以呢，我都係當佢係一個業餘啦，去一個消閒嘅玩意去玩。因為香港工作壓力都好大啦，咁一定要揾翻。即係我當時點解會揀攝影，就係因為我覺得揀攝影係比較慳錢一啲嘅。嗱，你唔好以為係好消費好貴喎嚇。
當時我去攝影去買第一部單反係10幾年前啦。咁當時我係玩嗰啲玩車嘅，哇！玩車就真係好重皮嘅嚇，即係好嘥錢嘅。同埋呢，你如果要揸開車就知啦，你去玩完一部車去賣翻出去嘅時候，你係唔值錢嘅，完全都係你仲要嗌人哋買啊！喂，其實真係好正啊部車，喂，平啲賣俾你咁樣。但係唔係嘅，哇！當你去做攝影嘅時候呢，你嗰啲鏡頭其實係值錢嘅喎，即係可能有啲太太真係唔好阻止啲先生或者男朋友買鏡頭，係保值嘅，係保值嘅真係。買車反而唔係好保值，你買鏡頭啊嗰啲呢，你買完之後可能你用完可能年幾兩年，你賣翻出去呢，可能係跌2-3千蚊嘅啫。因為鏡頭嗰個週期其實好長嘅，佢出咗一支比較好啲嘅鏡呢，其實佢可能5年或者4年佢先會轉一次新嘅鏡，轉一支新嘅鏡佢未必一定要換噶嘛。可能有啲人佢覺得新嘅鏡個進展唔大，咁我賣翻出去，我想換啦，賣翻出去可能都係輸3-4千蚊。哇！咁你租用都喺度啦，係咪？但係你唔同喎，你買架新車出去係你揸一年係冇4-5萬蚊嘅喎，一落咗地就冇嘅咯喎嚇。咁所以呢，真係唔好再話啲男朋友或者先生呢，就係去買相機鏡頭啦。其實呢，佢哋係做緊一個增值自己嘅嚇，同埋係保值嘅嚇，即係咁。所以就答咗頭先呢位師兄啦嚇，即係所以我就當佢係一個消閒多啲嚇，消閒多啲。咁就唔係話攞佢嚟去做維生嘅職業。係點樣影雲海個時間啊？即係你點樣知道嗰度係咪一定有雲海睇到？即係除咗潮濕啊，落完雨之後。冇錯嚇。喺我哋好多年前呢，天文台未去發展佢嗰個 CCTV 嘅時候呢，其實我哋係靠估嘅啫。我哋係睇天文台啦，天文台當時都係有 app 啦，有報道啦。我哋會揀個潮濕嘅95度濕度以上，會揀風向係大概係東風、東南風，一啲潮濕氣流。我哋會揀一啲微風嘅日子嚇，微風嘅3級風以下嚇，3級風以下。咁我哋見到呢3樣嘢呢，我哋就會上咗去㗎啦，已經類似啦，好濕嘅，總之好濕嘅日子。你春天嘅時候好濕，當時未有 cam 㗎嘛，你就一定要，你又唔係一個好識睇天氣圖或者話好識睇，或者當時未有咁多資訊啦嘅人，咁你就要上咗去先㗎啦嘛。你叫潮濕喎，上咗去先。咁但係當天文台而家慢慢個發展越來越好，科技越來越好嘅時候呢，其實而家已經有好多個 cam 呢，就係去影住咗我哋嘅維港，影住咗大帽山。你見到呢，好多時候一見到個 cam 啊，有一紮雲遮住咗 IFC 或者遮住咗中銀咁樣呢，其實你就已經可以準備去上去㗎啦。有一層雲喺度，佢慢慢就有機會會散嘅。當然佢都有機會唔散啦。咁但係你可以容易啲去捕捉到有雲海嘅情況。特別係即係天文台而家你要成日要留意住個 app 嘅，特別係春天嘅時候呢，你夜晚呢就唔係玩打機嘅，就不停喺度 refresh 嗰個5分鐘一次嘅嗰個CCTV， 咁啊睇啱就要搭的士上去㗎啦，係啊。咁而家就方便咗，所以多咗人影到嘅，多咗人影到。以前就比較難一啲。如果冇嘅話呢，咁活動就在此結束啦。我謹代表香港貿易發展局再次感謝 CP 嘅分享同埋在座各位嘅支持。咁應該 CP 呢會留。